杜教授你好，你好，又要麻煩你啦。嗱，之前呢，我哋講咗好多一啲敏感症嘅資料啊，咁譬如好似上次我哋講德國麻疹啦，再對上一次我哋講鼻敏感，咁今次呢，就想講一隻呢，就係香港人幾熟悉嘅疾病，就係紅斑狼瘡。呢個名呢，我喺邊度認識呢？喺娛樂版嗰度認識嘅，因為呢，我發現早前呢，有好多女藝人呢，都有好幾個啦，咁就患上紅斑狼瘡，就真係影響到工作，譬如拍緊嘅劇都可能要暫停啊，電影又接唔到啊咁樣，歌唱事業呢又暫停咁樣。紅斑狼瘡點解好似淨係女藝人先患上嘅呢？其實唔係淨係女性先患上嘅，不過女性嘅患上嘅比率比較高啲咧，即係4:1啦，同男性就。哦，真係女性係4咁嘅，男性係1咁樣。哦 ，OK， 好啦，咁都想知喎嗱，我就唔係好認識呢個疾病，咁一聽個名咧，感覺上就應該個身上面啊、皮膚上面咧就生滿一粒粒嘅紅色嘅瘡，其實係咪真係咁樣咧？唔係嘅。係，咁其實應該係點樣嘅咧？其實咧就係其實紅斑狼瘡咧係一個敏感症，亦都係一個敏感症嘅綜合症狀嘅名稱。咁其實咧佢哋個標準咧就係有11個症狀入邊咧，你中4個，11個症狀入邊中4個，OK？咁你咧就係被歸類為紅斑狼瘡。哦，即係紅斑狼瘡就唔係話個皮膚生一粒粒紅色嘅瘡，而係關個症狀嘅事。嚇，咁當然啦，佢都會有呢方面嘅皮疹嘅，譬如我哋個面嘅皮疹啦，或者係肝嘅敏感啦、口腔潰瘍啦、關節炎啦，或者係腎臟嘅病變啦咁。呢啲就係11個症狀裏邊其中一部分啦。咁就如果你中4個咧，咁你就係紅斑狼瘡啦。咁同埋好多女藝人佢患上呢個症狀嘅時候咧，就個面啊，啲皮膚肥腫難分，咁所以先影響到佢哋幕前嘅工作啦。係啊。咁其實即係呢個病，萬一唔好彩患上嘅話，會有啲咩症狀大家見到嘅咧？咁其實冇嘢㗎，你其實當你係紅斑狼瘡嘅時候咧，有啲人係腎臟病變咯，咁譬如個小便有蛋白尿啊咁樣啦，咁有啲咧就喺關節炎嗰度即係出現問題啦，個關節會痛啦，或者會變形啦，咁搞到個行動不便啦。咁有啲咧就喺個皮膚上面出現問題啦，咁啊譬如面部嘅皮疹啊咁樣啦，咁係呢啲咁嘅問題咯。咁但係咧就去檢驗嘅時候，咁頭先講過啦，11個症狀入面中4個，咁你就係紅斑狼瘡啦咁。咁其實紅斑狼瘡係一個敏感症狀嘅統合嘅一個名詞嚟嘅啫。其實就喺我哋順勢療法嘅角度咧，咁紅斑狼瘡咧就一個稱謂嚟嘅啫。咁譬如舉個例子，我哋如果以順勢療法角度去處理咧，咁紅斑狼瘡引起嘅腎病變咁我哋就係腎病變處理咯。咁如果紅斑狼瘡引起嘅關節炎咁啊，關節炎咁咪處理咯。咁如果係紅斑狼瘡引起嘅皮疹或者肛敏感，咪就係皮疹肛敏感咁處理咯。咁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難搞嘅喎。咁頭先杜教授你話，如果即係有11個嘅病徵，咁中到4個咧，就列為係紅斑狼瘡啦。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究竟係邊11個咧？咁啊，譬如第一個啦，就係面頰嘅，即係個面部嘅皮疹啦。跟住仲有咧就盆狀嘅皮疹啦，仲有肝嘅敏感啦、口腔潰瘍啦、關節炎啦、漿膜炎啦、腎臟嘅病變啦、神經學病變啦、血液學病變等等啦，仲有呢個免疫學嘅病變啦，仲有抗細胞核嘅抗體啦。咁你檢驗出嚟，咁總之呢11個裏邊中4個，咁你就紅斑狼瘡。我都好想知啦，點解會患上咁樣嘅病呢？其實都係敏感症嚟㗎。當你嘅身體嘅免疫系統受到某啲因素所影響，而對一啲不必要同埋根本唔需要作出反應嘅東西都作出反應，咁佢咪形成呢個敏感咯。當你去到某個敏感嘅極致嘅時候，咪產生嚴重嘅症狀咯。咁而我哋現代嘅醫學就將其中11個嘅症狀歸納，入邊咧就將佢列為總之11個裏邊中4個就列為紅斑狼瘡，係咁啫嘛。即係一個叫做命名嘅方式嚟啫嘛。其實紅斑狼瘡喺順勢療法角度，其實就唔需要特別去好重視呢個名嘅，最重要係睇下佢有啲咩症狀。跟住你點樣處理嘅啫嘛？咁即係紅斑狼瘡又係敏感症啦，因為我見之前杜教授你講過幾次咧，都係關於敏感症。咁你就話其實敏感症咧就唔難醫治嘅，亦都唔難去預防嘅，因為同我哋關於我哋嘅飲食啊、我哋嘅環境都有關噶嘛。係啊，其實好多時咧，我哋發覺咧，好多有啲敏感症嘅病人咧，其實佢哋自己本身咧個免疫系統係好差㗎。咁你嘅免疫系統咁差嘅話咧，你就好容易即係出現咗問題㗎啦。咁如果你自己飲食又唔注意，生活習慣又唔檢點，咁冇得講㗎。係咪先？即係我哋曾經都試過遇過一啲有呢個泌尿系統問題嘅人，佢哋好多時都有小便出血啊、乜尿道炎啊、膀胱炎嗰啲，咁處理咗佢好地地喎，
跟住佢經常復發嘅。嗯咁你跟住你後來咧，你就會追問佢嘅問題咧，咁佢咧就唔講，結果都要同你坦白嘅就係係其實佢哋自己有呢個吸食軟性毒品嘅習慣。哦，咁你諗下係咪好得意咧？咁你又要嚟求醫，但係你又自己走去搞到自己咁樣，咁你何必咧？係咯，吸食軟性毒品絕對係唔啱㗎啦。肯定㗎啦呢個，嗯但係問題係好多人都唔重視嘅。我最搞笑就係我曾經試過遇過一名喺澳門嘅病人啦，咁我同佢講開話，其實咧你呢個症，即係你咁樣嘅生活習慣啦嚇，咁樣嘅壞習慣，咁樣吸食軟性毒品習慣，其實就會導致呢個現象嘅發生。佢居然答我唔係啊話咁，即係咁樣。好搞笑㗎，唔係啊話咁，即係咁樣嘅。咁我話你信唔信隨便你啦。如果你繼續咁樣落去嘅話，你唔戒咧就唔掂啦。咁跟住佢又好笑，佢居然問我，佢話：咁有冇辦法咧係可以唔戒又醫得好咧？即係我有時我好難理解而家現代人嗰啲心態，點解一定要靠呢啲嘢為生咧？即係仲慘過食飯，係咪先？係啊。咁呢啲係認真好奇怪嘅問題嚟嘅。咁但係你可以睇到，如果我哋成日生活都係咁樣嘅，唔好話講吸食軟性毒品啦，即係其實而家好多人都知吸煙危害健康。係啊。譬如你即係過量嘅吸煙啦，過量嘅飲酒啦，係咪？有啲人一飲到唔醉都唔停嘅，咁係咪？你嘅飲食又不節啦，鮮榨食物又過多啦，調味料又過厚啦，又過重啦，跟住又成日睡眠唔好啦，咁啊或者睡眠不足咧，有得瞓你唔瞓啦，係咪先？即係做嘢冇得講啦，有啲玩都掛住唔瞓咧咁。你如果成日都係咁樣講，你覺得你個免疫系統會點咧？你個免疫系統就好容易出錯。我覺得當有問題嘅時候咧，佢就驚啦。我成日都遇到呢啲病人，我都同佢講，我話其實健康係要你自己負責嘅。你自己都唔去維護你嘅健康咧，你嘅健康亦都唔會維護你嘅生命。咁你自己去好勤力咁樣燃燒你嘅青春，燃燒你嘅健康，係咪？去破壞佢。但係咧，你去要治療佢嘅時候咧，係要付出相當高嘅代價。譬如舉個例子，你而家我哋治療，譬如紅斑狼瘡啊，一般現代嘅醫療現時用緊嘅慣性做法，咪就好似頭先提過嘅用類固醇咯咁。咁但係用完之後咧，類固醇嘅副作用係咪？好多醫生都知㗎啦，係咪？即係佢好坦白咁講，佢係一種好大副作用，同埋真係唔安全嘅藥物嚟。不過好可惜，現代咧實在已經好似冇乜藥可以用。好多時都係用呢啲嘅。咁結果咧就有時搞到腫晒啊，肥腫難分啊咁有乜辦法？你頭先提到啲女藝人係咪？咁點出鏡啫？咁你咪要休息咯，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唔好去地認真去面對矯正翻個免疫系統嘅反應嘅話，你一世你都醫唔好。咁頭先你咁講咧，會唔會係其實係關嗰個類固醇而令到肥腫難分咧？其實好多時呢啲咁嘅藥物咧，真係會造成呢個現象。咁所以其實唔係一個好好嘅做法嚟睇。其實係類固醇其實基本嚟講，好多人都知，根本幾乎冇最低安全用量嘅，其實係危險嘅藥物。可以的話盡量都避免啦。但係你有時你冇辦法啦。而家你喺某啲醫療嘅層面上面嚟講，你唔用呢隻藥，幾乎嚟講佢哋都唔知點用。咁但係咁講喎，咁如果醫生係不斷都會用呢個類固醇去醫治紅斑狼瘡，係咪因為用咗呢個類固醇之後，紅斑狼瘡真係個跡象會即係嗰個病徵會減退咧？係㗎，因為佢壓抑個免疫系統啊嘛。但係其實真正確嘅醫療咧。